個規矩啊？半場3次，兩次。一兩次嘅。無限，即係人數無限㗎嘛。屌唔敢跑，你睇下收步唔敢跑。哇！靚哇！射個波啊！邊個入咗啊？指中啊！波嚟喎做嘢，你係咪用緊嘅咩？一個轉身啊！右腳一挑轉身，踢緊波啊！踢緊波啊！長濕喺度咁點接啊個波？屌你！等可能我哋都係咁啊，啲超人啊！癲曬波嚟。商場唔定。你要自己印啊！其實咧，呢個禮拜開始佢已經要你，即係已經要上堂。唔係兩個星期一作咧？去到唔知幾多號17。我聽日都去 CLE 度轉堂。禮拜六諗住轉，點知冇開到。屋企冇邊就好麻煩喎。學校拉把印。但係我第一堂有上嘅喎。肯定冇嘅。有冇壓力㗎？而家你班？冇啊。有嘅，遲啲有啊。遲下先啦，而家開心下先。上堂生瞓覺㗎。唔係喎，我未聽過。咁浪費啊！傾下偈好過。認識下側邊嘅朋友。我都想啊，佢唔俾我認識。係咩？你係坐喺邊個位嘅先？唔係爆4位啦，後排尾2、尾3。咩啊？同學校咯。同學校教得。執收都還好多，都還好多。即係咩還？叫我哋揀 GCS 嘅咧。唔係我幾好讀喎，我啱啱咧，我備課啊，我見到有個俾我又見到跌濕喎。我哋15分鐘換第一次人，或者12咁樣咯，一半到。射多啲啦！係啊，咁貴咯個場咁少，都冇人敢跑，球員驚我咧。啱啱個場線嘅，猜個場線。哇！屌呢啲好難見喎，一齊笑嘛。如果你前面嗰個唔笑嘅，後面嗰個笑。琴晚睇皇馬3個後衞入波，黐線！揸過揸過。馬車路唔喺度。前鋒型後衞啊，夠曬嘅兩個線。哇！佢啲頭嚟幾痕啊，俾我頭先一批埋去，黐兩線。你哋嗰頭都話佢嗰度批埋佢幾靚。即係每次重要時刻都入波呢個先係。係仲要靚喎，頂得佢唔係跳碌嘅。哇！好彩啫。夠線。哇！哎呀！炒停係咪喐嚟喐到傻啊？可能叫後面。點解要波咁少？係嘅，佢邊邊撲街先？
如果我落場嘅話，應該係我撲街先。如果我咁長，我嗰個位置係冇界線。好難忍啊！有時你唔跑即係你又唔想跑，但係一跑就撲街嗰啲啊！嗰下，有時動作太大，好似跣咗落地啦。有時嗰啲急停啊，急停再加速嗰啲咧。落雨我真係唔識騎，女係唔使識嘅，狗背都覺得嘅女係鬥背碌㗎。30分鐘一節，你發緊夢啊！30分鐘一節， 25計啦。 哇！差啲變反足咁慢，反真係會急急嘅。咕嚕咪清聲嘅咕嚕，要學下澤 Sir 咯。Angela Lee 喎，哇！真係真係原來有一齊我咯，哇！我連佢哋一齊都唔幫你玩喎，玩咩？我都可以食喎。通常衫喺黑色袋。希望聽日 HR 嗰個福利啦。佢有啲好撲街嘅，20分回嘅，佢有啲。翻應該得但啦。我打咗9戰係咪會太戇鳩咧？咩啊？我打9戰時間咯，好似仲未開鋪。啊唔係啊，你係應該打全日可以嘅。全部而家翻邊嚟？尖沙咀柏麗大道，美麗華商場對面，九龍公園嘅隔離。地下嗰間喎。係啊。有啲咩？你應該寫星期2、3、4全日 OK，之後時間你到時再同經理講。你同 XR 係唔使講到咁仔細，優惠咪75折咯。自己員工價錢75折，全部你正價75。Nike 好似冇咩吸引，係冇乜收入嘅真係 Nike。做住先啦，乜所謂？唔啱做就辭職。29號唔得啦，有29。到時自己同經理講啦呢啲。丁角咪喺附近咯，附近啫嘛，大美督嗰邊嘅丁角係。係啊，入去睇潮汐啊！哇，開心，開心，開心。咁去坐杜巴人嗰個。你諗下換人換邊個？換奧麗。換前面嗰幾個咯。
後防唔悶啊，好難得有人踢後防。你睇踢後面。都係嘅，球停你會唔會啊，龍哥？咩啊？你會唔會啊？換龍門？你換邊個？你會唔會？諗下先，換啦。仇總健話佢得嚟嘅話，佢做龍門啊嘛。始終都係用翻牛子中搭咗個陳偉霆嘅有啲化學作用，因為加咗頂件衫。得陳浩霆係冇人。屌，加埋咪有手。鐘 Sir 你換完未啊？入我神啊！好似一條花台灣。我諗住叫佢揸住電話拍佢鞋都未着，好似唔係咁好喎。你叫我？你叫我？佢係樂子婷個妹嚟㗎，係我四家嘅，中一同學啫，中一至中三嘅同學。你同佢講啊？哇！樂子好似中意咗手指啊！中一嗰陣咯，一手指咗你玩，唔好講啦，錄音㗎而家，錄埋音㗎。多標佢。我哋淨係擺入波咪得咯。唔係我成條噏上去。係咪？即係 Vampire 對住嗰啲勁唔㗎？即係感覺上你都未遇到啲真係勁嘅。咁又係。維持身材啊！呢個勁啲可能冇。鐘 Sir 你換完未啊？你唔着鞋嘅？濕啊！要停濕嘅。不如唔好拍啦，哇！好波啊！唔記得孫大啊！成龍呢個救世。如果我有波咧，我諗我會同佢鳩衝喎，真係喺度衝埋。打手喎。你先。俾我有同齡嘅。喂，方。仲有想攞住嚟見證，係咁。哇靚！哇！喂攞到喎又。唔知，不如你嗌傻飯過嚟問叫傻飯叫佢條女拍好冇啊？哇！再撞。右邊啊！唉，拜拜。唔係咯，啱啱讓佢係咪高速喺右邊插咗上去咯？個哇！拍得咁真。唔俾你講真。
啱啱楊區係咪喺右翼位置衝咗上去咯？佢一拖咪單刀咯。中間空晒成間啦。因為人哋快啲，你始終冇你快啲。哇！你定係每邊半場？咩啊？一半場半場啦，真係。咩半場半場？係咯係咯係咯。我哋踢半場，我哋踢半場。喂，你過叫佢跑。喂，咁我哋踢半場，佢哋踢半場啦。唔係，咁梗係4分1咩咁樣踢可以唞啊嘛。係啊，明唔明啊？佢幫你拍。幫你拍片得唔得？拍片。你想換出嚟？一齊你唔出嚟。嚇咁快換出去啊？唔係有下半場嘅咩？哦，如果一次過換4個咁點解啊？BB。中翻流血啊！
字係半字咯。你咧？有半字？有好多係半字。好似俾人放題咁樣我哋。我同明哥之前講話諗住過嚟打下龍啊嘛，跟住佢話係啦，跟住我話都係嚟啦，我想踢波嚟。你仆街落雨。全班冇事啦，全班出嚟做嘢。有冇事啊？你粒波係咪出邊？係啊。有冇多個波？入嚟咯。係咪停咗佢啊？停咗佢。